梦徘徊，无泪心不碎。今天得到了，今天失去了，但自卑清水。一息间将退，此刻的过去没有真忧虑。挥之不会去，未遇自然落，恨爱生于去。我的心一片纸碎，掀不开一线顾虑。面对海，坐在云里，聆听喷洒血泪。过千山，涉过千道，不可止一卷血泪。看世间争斗不休，我怎可没有唏嘘？快扶我出营，方丈，不如请达摩大师入嚟啦，好吗？达摩大师，今次好彩得到你加以援手啫，如果唔系少林寺，将会被夷为平地噶咯。阿弥陀佛，少林同贫僧有缘。大师，我话你系得到佛祖显灵普救众生就真，所以边度有灾有难，你都及时现身拯救啦。收声啊！呢度几时轮到你插嘴啊？你两个可谓大胆啦，已经被逐出寺门啦，而家仲私自偷翻嚟，你佢哋两位。那是同贫僧一起来的。大师，他们。方丈因为身受重伤，未能亲自供迎，请达摩大师入内相见。好。我们同达摩大师一起见方丈。好啊。阿弥陀佛，方丈。魔大师，今次我哋少林寺能够逃过大难，不至灭绝，都系多谢大师你嘅援手啫。善哉，善哉。方丈，唯恐心照佢哋两位犯戒被逐出少林，请方丈念在佢哋一心向佛。而且心地善良，可否破例重修门下？我佛慈悲为怀，只要佢哋以后，方丈，以后我哋都唔会犯戒噶啦。系啊，我哋唔会再犯噶啦。好，好，咁你哋就重归少林啦。啊，方丈。佢哋两个，我嘅主意已决啦。多谢方丈。其实我能够早日解脱，本来就系一件好事嚟嘅。不过我唔放心嘅就系少林寺同埋一班弟子啫。方丈。你放心休养，贫僧一定尽力为你医治。大师，你是一个得道的僧人，贫僧真的没办法同你相比的。所以今后少林寺和一班弟子就交托给你。希望大师你能够替贫僧选出一个继承的住持。方丈，此事万万不可。你无谓推辞啦。况且贫僧一向云游四海，呢件事一切有劳大师。
阿弥陀佛，方丈已经圆寂。方丈，方丈，达摩大师肯做住持，咁样真系少林寺嘅福啦。就算皇上知道，佢都会好放心、好高兴噶。达摩大师啊，你今次北上而来，皇上好想见你啊！皇上好希望能够同达摩大师一聚，研究下佛理。唔知达摩大师肯唔肯见皇上呢？只要心中有佛，见与不见又有何分别？咁啊，穆将军，你有冇搜查过附近有咩可疑人物啊？我已经全部搜查过，一个可疑人物都冇。本将军一定唔会放过佢哋嘅。嗯。诶，佢哋少林寺嘅住持已经圆寂啦。呢位系？呢位就系帮少林寺退敌嘅达摩大师。哦。原來是武功高強的達摩大師啊！敬佩敬佩。阿彌陀佛，達摩大師，我一定會回禀皇上，皇上會重重打賞俾你嘅。穆將軍，我哋馬上回朝，禀知皇上。係，范將軍，呢一班賊匪實在太過猖獗，即刻同我通知各州各縣張貼黃榜，如果捉到嘅話，全部處斬。係，皇上。招微臣細心的調查，亦都曾經捉到一個可疑的人物，但可惜當微臣盤問他的時候，忽然間他被暗器所殺。招微臣推測，一定是他的同黨想殺人滅口。那就真是可惜，這一班這麼兇悍的賊匪現在被他走掉了，我真是怕以後他會再為禍自滿。皇上，你放心吧，微臣很有馬家，会将呢班贼匪歼灭嘅。哦，穆将军，你喺皇上面前咁大口气，你咩把握啊？系啦，穆将军，你讲俾朕听。系，微臣发现到呢班贼匪系苗人，而且微臣仲发现到有一个系同佢联络嘅同党。范将军，到底系咪有件咁嘅事？微臣唔多清楚。范将军。你身為穆將軍的上司，怎會什麼都不知道？禀告皇上，微臣已經有所安排了，只要皇上給一班精兵我調配，我肯定我一定會將一班賊匪一網打盡。好，那朕就隨你的意思去做，事成之後一定會重重有賞。是呢，剛才你不是說有一個武功高強的高僧護子叫做什麼名字？皇上，他就是由天竺來的達摩大師。那你有沒有跟達摩大師說，說朕不想見他？回皇上，我已經曾經跟達摩大師說過了。那他的意思是怎樣呢？回皇上，因為少林寺的住持重傷圓寂，他臨終托付達摩大師暫管少林寺，所以皇上跟達摩大師見面，微臣要遲些才做到。皇上，你不用那麼心急的，等達摩大師心情好轉的時候，微臣自然會安排皇上和達摩大師見面的。那好了，這件事就交給穆將軍去辦。微臣遵旨。無名。啊，赤姑娘，這碗是六血湯來的，煲了很久了。
你飲咗佢啦。六月湯，乜你唔覺得殘忍嘅咩？殘忍？我差啲唔記得咗你係出家人嚟嘅添。我唔係出家人嚟嘅。咁你係？做和尚唔係咁容易嘅。我一身和尚嘅打扮，剃光個頭，都係為咗避難嘅啫。既然你唔係出家人，你就飲咗佢啦，好補嘅。赤姑娘，今次真係多謝你咁悉心照顧我。你唔使咁客氣嘅，我哋江湖中人咩禮儀小節都唔拘嘅，只知道重義氣、重朋友。你唔使同我咁客氣噶啦，啱飲噶啦，飲咗佢啦。哦。系咧，你今次傷得咁重，好彩得達摩大師救翻你啫。你真係好彩啦！你點樣識嘅達摩大師㗎？哦，我俾仇人陷害，避到落南方。喺南方，我又俾姓洪啲衰人打傷。喺嗰陣，我就遇到達摩大師。你頭先講個姓洪嘅，佢做咩要打你啊？佢想用個玉佛去討好梁王，佢嘅陰謀俾我揭發咗。所以，所以佢要杀你？你做咩咁样望住我？哦，冇。不过我估唔到有咁多大奸大恶嘅人啫嘛。我以前都好似你咁谂嘅，不过而家我就唔会啦。公主，查到啲乜嘢？我哋已经查到洪镇岳庄主由南梁北上，我相信佢而家应该嚟紧。即系话我好快就可以见到佢啦。计路程，佢应该呢一两日就会到步。好，你继续同我留意佢。如果你发觉洪镇岳落脚嘅地方，马上通知我。系，公主。仲有。我吩咐你哋去做嘅另外一件事，做妥咗未啊？公主，你放心啦，我哋已经全部安排好晒啦。我睇呢个和尚呢次一定走唔甩噶。大师啊，呢度就系嵩山最高之巅嚟噶，我哋平时好少上嚟噶。唔系啊，我成日俾佢哋佛斩柴咧，都间唔中我上嚟嘅。果然系一个好地方。系啊，呢度风景好靓噶，真系一笪灵地。我决定留喺度。阿摩大师，你唔再走啦？你决定留喺嵩山？上可摸天，下可捉地，紫气东来，流水淙淙，如此佳境。岂可不留？咁啊，真系好啊！以后我哋可以经常听大师你讲经啊。如果讲俾无名听咧，佢一定好开心啫。大师啊，咁不如我哋下山接埋无名上嚟咯。系啊，如果接咗无名上山咧，有大师你帮我医治，我哋又可以成日照顾佢，佢一定好快好啫。大师啊，咁我哋而家下山啦，你话好唔好啊？嗯。大师啊，行啦。嗯。达摩大师，阿弥陀佛。达摩大师，方丈已经圆寂啦。佢曾经对达摩大师你委以重任。达摩大师，你可有想过几时先至选任新嘅住持吗？我已经决定喺度潜心修炼，为天下万物众生而普渡。达摩大师。虽然少林寺而家里里外外大小事务都由我打理，但系有好多事情我都揸唔到主意，必须要揾个人请示下至得。所以，正法，发菩提心，发慈悲心，戒贪嗔痴，自然得道。达摩大师，我睇都系早日立身住持好啲嘅。
等众门下弟子并无所辞好啲。阿弥陀佛。影童，你平时行路行得好慢噶，点解今日特别快嘅？唔系啊，同你一样啫嘛。你系咪心急想见无名咧？哈！你个大哥笑人嘅，唔睬你。咦？七姑娘咧？杨大哥咧？睇你心急个样啦。人哋关心佢生死嘛。跟我嚟啦。无名啊，睇下边个嚟咗。杨大哥。木姑娘，乜你嚟咗啊？你见点啊？本来就冇乜事噶啦，唔知点解正话开始有啲唔舒服。你多啲休息就冇事噶啦。你哋两个冇见咁耐，慢慢倾下。我想出边坐。呢只手眼好靓噃，系咩？人哋送俾我嘅。我睇呢只手眼，唔似系中原嘅嘢。我都唔系好清楚啊。如果你中意嘅，送咗俾你啊。君子不夺人所好，我只系欣赏下啫。慕明，慕明，啊，慕公子，你都喺度啊？咦，大魔大师咧？哦，我哋今次上嚟系接慕明上少林休养嘅，而大师佢就决定咗喺嵩山唔走住。咁就好啦，以后皇上揾佢都容易好多啦。杨大哥，你见点啊？杨大哥，你见点啊？慕明啊，慕明佢点会咁嘅？我唔知点解啊。杨大哥，不如揾达摩大师嚟睇下佢啊。都好啊，等我去。你点啊，慕明？慕明，点算啊？杨大哥。善哉善哉，点解世间啲人咁凶狠嘅咧？阿弥陀佛，大师啊，到底佢哋系啲咩人？点解又要杀我哋咧？我都唔知道，贫僧只系希望用佛法嚟化解仇怨。啊，达摩大师，达摩大师啊，你快啲入嚟睇下无名啊！好。刚才到底有啲咩人侵袭你哋？系咪妙人打扮嘅？系啊，你点知噶？我果然冇估错，佢哋一早就已经有安排定嘅。如果唔系，又点会咁快知道达摩大师会从少林寺赶到嚟呢度啊？杨大哥，你见点啊？我乜事啊？你食过乜嘢嚟？我啊，大师啊，我头先俾咗碗六血汤佢饮，等佢补翻下，可以快啲复原啊嘛。我啊，冇咩唔妥啊嘛。一个受咗内伤嘅人系唔可以行血，饮六血汤对佢系有害而无益。哎呀，我唔知噶，我仲以为可以。你唔使讲啦，
你想害无名，引达摩大师嚟呢度嘅。我怀疑晒和尚捣乱少林寺嘅主使人就系你，你系妙人。你知道太迟啦，唔走。我真系估唔到。哎，无名，无名，无名啊！个伤仲未好，我哋要马上离开呢度。无名觉得点啊？佢好辛苦啊！嗰边有个山洞，扶佢休息一下先。好管闲事嘅人系唔会有好下场嘅。你唔好咁得意，你去同个官兵嘅义务。但是不可以逃过大魔大师的，杀死咁多和尚，他不会放过你的。就算大魔有三头六臂，他管得住你哋咁多？走！扶佢埋去休息一下先。哦。你见点啊？客官请。唔该。客官，呢边啲房最大最光猛，一年三更都系你哋嘅。嗯。嗯。啲银两俾你。多谢，多谢客官。客官有咩即管吩咐我做啦。得啦。你出去先啦，系客官。嗯，你哋几个都好辛苦啊，不如早啲唞，听日等我四围打听下，再作决定啊。大家早唞。嗯。阿爹，我出一阵。诶，你又想去边度啊？我瞓唔着，想出去行下啫嘛。夜漫漫又邊度好去啊？阿芝，你阿爹淨係得你一粒女咋？今次你跟埋我上嚟北方，最緊要就係聽阿爹嘅吩咐。我幾時唔聽你講喎？我知你係一個聰明女，你唔會同阿爹作對嘅。但係今次我哋上嚟北方，最重要就係打江山，而且我要報仇。阿芝，你会帮我手嘅？我可以翻个隔篱房瞓未啊？好啦好啦，你去瞓啦。阿爹啊，咩嚟噶？冇乜嘢，你去瞓啦。谁人？
赤刑，估唔到我哋分别多时，你嘅武功进步得好快。如果唔系因为你学咗阿爹嘅武功，然后不辞而别嘅话，阿爹都唔肯将佢嘅绝学传授俾我。你知唔知啊？阿爹想我嚟中原杀咗你噶。冇错，我当日不辞而别，的确系对师傅唔住。师妹，但系你要你嘅江山，你要喺中原称霸，我冇讲错啊嘛。师妹，我知道你一定怪我嘅，但系你对我嘅恩，我一直都记喺心里头。而当年害我嘅人，我一直都唔会忘记。凡系对我不利嘅，我都要杀。估唔到咁多年，你都冇变，始终都系咁好胜。可惜我做嘅一切都系白费。你揾个和尚报仇，我冇讲错啊嘛。你点知嘅？喺你未嚟呢度之前，我已经将你嘅事查得一清二楚，而且我仲查到达摩嘅下落添。你知佢喺边？你肯帮我？我要你知道，今日嘅赤刑唔同往日嘅赤刑。今日嘅赤刑唔单止唔会负累你，仲可以助你一臂之力添。师妹，估唔到我哋冇见咁耐，我冇变到啫，连你对我亦都冇变到。既然你明白，你应该知道我好希望你跟我翻苗疆。但系呢一层，如果我帮你杀晒你啲仇人，你肯离开中原啦？唔通你咁都唔肯应承我？好，我答应你。真嘅？而家达摩喺边？达摩而家帮杨无名疗紧伤啊。佢受咗伤，一定系你嘅安排。而且我仲知道达摩喺嵩山附近嗰度匿埋咗添。但系达摩嘅功力唔浅噶嘛，如果系咁，唔通结合我同你嘅武功都斗佢唔过咩？而且我早有计划安排好咗添。哦，我哋可以利用少林寺和尚嘅性命，咁咪可以控制到达摩咯。果然好计划。我而家翻去部署一切，听朝一早再同你联络啊。好。亦知，阿爹啊，头先嗰个边个嚟噶？佢系阿爹嘅老朋友嚟啫。唔系嘅，你哋。亦知，佢只系帮阿爹手捉达摩啫，冇咩嘅。大哥。你讲嗰个赤姑娘系咪真的可以帮你捉住达摩噶？赤刑呢个人唔单止武功高强，而且仲足智多谋添。你哋放心啦。但我睇佢一啲唔似中原人喎。阿爹啊，你同唔好乱讲嘢，赤刑嚟紧啊！洪正岳，原来你两个系一路人嚟嘅，估唔到你哋喺南方搞事仲唔够，仲要嚟我哋魏嘅国境。唔通你以为我洪振岳咁容易罢休嘅咩？连你我亦都唔会放过。诶，佢喺朝廷嘅人仲有利用嘅价值。你哋一定同过官兵嘅。如果我哋可以控制到达摩嘅，区区咁嘅小子又奈我哋咩何啊？而且如果官兵发现嘅话，佢仲可以镇压住添。真系想得到。我哋听日上少林啊。好。两位师兄，快打扫啲地方啦。系。
喺边度？施主，我唔知道啊。仲唔快啲讲？施主啊，佢真系唔喺度咧。唔好讲咁多，我走，将所有人捉住。大魔在哪里？大爷要命啊，我们出家人不问世事，我都不知道。我问你，大魔在哪里？他出了去，我不知道他在哪里。快点说，我现在都要杀出来。我们再走。好。大魔大师，杨大哥的伤势怎样？只要佢唔多喐动，好快就会好翻。哦，龙明啊，今次全靠大师医翻好你嘅啫。大师，你先我救命恩人。大师啊，咁我哋而家点算好咧？系决定留喺呢度啊，定系翻落跳林啊？嗯，你哋留喺度陪慕明养伤，我准备去少林。咁我陪你翻落去咯。不必，我呢次只不过去打探下。很快就會放。大師啊，你要小心啲啊！係咯，最緊要速去速回喎。大魔大師，無名佢而家喺邊度啊？我知道无名同你在一起，他受了伤是你帮我医的。大魔大师，麻烦你告诉我他现在在哪里，我对他没有恶意的，我知道他现在有危险，我想救他而已。你不说就不说，我想他一定在附近而已，你帮我自己不要去找他。死和尚，臭和尚，死到临头都不知道。无名，无名啊！达摩，你终于自投罗网啦！大魔大师，救命啊！达摩，而家我哋想你一条命，你换佢哋咁多条命。救命啊！达摩大师，救命啊！达摩大师，达摩，你正正地就企喺度任由我哋处置，我即刻就放晒佢哋。佢哋踏出少林寺半步，我即刻杀晒佢。大师救命！达摩大师，救命啊！达摩大师。达摩，你想通未啊？好，我应承你哋。诶，我要你哋先释放班僧人。放咗佢哋。你哋走啦！大魔大师，生死由命，世尊自会保佑。嚟，去捉住佢！达摩，当日你屡次破坏我嘅好事。发梦都想不到有今日啊！大哥，无谓多讲，动刀杀咗佢。嗯，咁我哋就喺呢个佛像面前度杀咗佢。我带你。
你也够胆做，我的罪快来死！住嘴！停嘴！你是谁？对对，请老伯，我问贼匪就快追到嚟啦，我哋快啲离开啦。施主，你舍身相救，请问？是。相逼，达摩，上一次响江南俾你走甩，今次我要真真正正同你较量下。地点在少林寺附近，我哋即刻行动。你即刻通知范将军。系。上通知救兵。收尸究竟系边个？呀！此地不宜久留，快啲走！好。你快啲走，唔好理我，你走。走得咁远咩？
你不远千里而来，都是想传法得道啫。啱晒啦，等我送你上西天。我哋快啲走啦！以後仲有大把機會啊！唔得，我一定要揭到佢面罩，睇佢咩人嚟！我哋走啊！唔好攔住我！你小心！你休息啊，施主，你受咗刀伤，等贫僧同你医治。不必啦，少少刀伤我自己可以治理。朋友，既然你够胆救人，点解唔用真面目见人呢？施主，你虽然蒙面，但系照贫僧嘅观察，你系法门中人，又何必咁神秘呢？唔系，我唔系法门中人。梁大哥，本药对你身体有益噶，快饮咗佢啦。我冇乜嘢噶啦，我净系担心达摩大师而家唔知点。系啦，达摩大师出咗咁耐，仲未翻嚟，唔知会唔会出咗事咧？唔系啦，睇嚟都要翻入少林寺睇下点啦。大师啊，我哋翻落少林寺。喺木姑娘同蒙明点啊？你哋唔使理我噶啦，呢度咁隐蔽，我谂冇咁容易俾人发觉嘅。你都系快啲落去睇大师点。系咯，杨大哥有我照顾，你可以放心啦。如果有大师嘅消息，即系话俾我听。咁都好嘅，蒙明你又安心喺呢度休息下先。如果少林寺同达摩大师冇事嘅话咧，我哋即刻翻嚟接翻你入寺。慧空，我哋行啦。杨大哥啊！你快飲咗藥佢啦。梅哥，冇事。你估我摘咗啲咩翻嚟啦？嗱，好唔好食啊？仲要唔要？食先。我冇事啊嘛。多谢你上次临危送船，你终于肯相信我啦。我只不过系多谢你，但你放心啦，以后我都唔会再呃你噶啦。会唔会都好啦，你以后都唔好再嚟揾我啦。系咪因为佢，所以你就唔肯同我做朋友？杨大哥，你哋两个之间的恩怨我不清楚，如果因为我令到你没朋友做的，我走。英童，你不要走，不关你事，只不过不过什么？你说我杨慕明
是一个恩怨分明的人。你虽然是欺骗我，但力都救过我。可惜我和你爹势不两立的。如果我和你做朋友，斩大家难堪的。不会的，无名，点解上一代恩怨要落在我哋身上？难道我哋真的不可以化解？你走啦！你痛唔痛啊？我不是有心的。呢日最衰个砌翼，害到你而家咁嘅样。你点知噶？你同我一党嘅。我唔系啊！你头先先话唔呃我，你而家又呃我，你冇口齿。系，嗰个苗女系识我爹，佢哋准备上少林寺捉晒啲和尚，引达摩出嚟。无名，你知唔知？我今次上嚟系想阻止我爹杀你噶。唔使你咁好心，你走。杨大哥，你身体受伤啊，唔好咁激动啦。你个贼女，你个贼种，你走，你走啊！杨无名，估唔到我一心一意咁样对你，唔翻嚟就是你这种态度。是啊，我是这样啊，你可以趁我伤了杀我，杀了我。潇潇风雨里，夜夜梦徘徊，梦里心不睡。今天得到了，今天失去了，但自背情绪。一息间将退，此刻的过去没有则忧虑，挥之不回去，未遇自然落，恨爱生于去。我的心一片止水，掀不开一线顾虑，面对海坐在云里，聆听喷洒血泪。千刀不可止，恩怨血泪看世间。